電鑽本來係咁樣用嘅，不過最近對大陸人嚟講，電鑽可能係一件玩具啊。仲電鑽食粟米，大陸人玩厭啦。而家電鑽係用嚟食菠蘿。最近挺火的啊，就這樣吃不挺好的嗎？同埋電髮㗎。大少，而話口未完，最近佢哋又諗到新玩法啦。到底咁玩有咩好呢？真係唔多理解喎。咁多嘢唔玩，你使唔使玩？